今日煮上海麵啊！上海麵，我啲豬展滾湯。哎呀，啲導航水，啲豬，哦，睇唔到，啲豬展啊，蝦米啊，同埋攞啲皮皮蝦啲蝦乾嗰啲，又滾湯，做湯底，哇，濕夠晒。我仲有條魚啊，仲有條魚煎咗去滾咗個啖湯，即係再一陣間點乜熱去食啊！冇菜，冇買菜，一係點乜熱去咁樣食上海麵。啊！呢個新買嘅試下得唔得？呢個四川辣子乜嘢望見都 OK，好似20蚊，到係咪啊你？到我煮啦，到啊！皮皮蝦，好久冇吃過上海麵咯。